兩個人喺加拿大生活一個月究竟需要用到幾多錢？點先可以喺日常生活中慳啲使？大家好，我係 Fanny。前排咧我就分享咗我自己一個人喺多倫多住一個星期究竟要使到幾多錢啦。咁今次咧就到咗分享兩個人喺多倫多生活一個月咧究竟需要使到幾多錢嘅。咁今次咧所有嘅開支咧將會分為固定啦同埋非固定嘅開支嘅。而除咗我哋嘅開支點樣慳錢之外咧，亦都會分享一下咧我哋當初搬入嚟呢度嘅時候買家私究竟用咗幾多錢嘅。咁想知道嘅話咧就記得要睇到最後啦。咁首先咧就講咗我哋嘅固定支出先啦，即係我哋每個月都要俾翻同一個數目嘅錢啦。咁當中咧就包括我哋嘅租金啦、保險啦、WiFi 同埋手機嘅流動數據嘅。我哋而家呢度住緊嘅地方咧就係一個一房一廳一個廁所嘅 condo 啦，唔包任何水電暖氣噶啦，有一個車位但係就冇 locker 嘅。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每個月嘅租金咧就係2500蚊嘅。咁如果大家想知多啲點解我哋當初會揀呢間屋咧，就可以睇翻呢一條片啦。至於我哋嘅家居保險咧，一個月咧就俾緊30個3啦。而呢一個家居保險咧，我哋一開始嘅時候係一次過俾晒1年嘅費用啦，所以原則上每個月咧就唔需要再俾嘅。咁至於我哋嘅家居 WiFi 咧，我哋而家就係用緊 Bell 嘅，咁一個月咧就係俾緊62個2啦。咁我哋係買咗 Bell 嗰個家居 WiFi 最平嗰個 plan 嘅，但係 so far 我哋都覺得其實幾快啦。而當初點解我哋會揀 Bell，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呢棟 condo 咧，佢已經駁咗 Rogers 同埋 Bell 嘅 LAN 線噶啦，咁即係變咗咧，你只需要有個 modem 翻嚟咧，就可以自己安裝啦，就可以開始使用到佢哋嘅服務啦，咁就方便啲嘅。咁去到電話數據方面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用緊 Fido 嘅 plan 啦，一個月咧有20GB嘅流動數據啦。咁 total 咧一個人咧就俾緊27個1，咁兩個人加埋咧就係54個2嘅。咁我哋 so far 用呢個其實都覺得幾好用啦，再加上我同我男朋友都係 work from home 噶啦，咁所以其實 data 咧係永遠都用唔晒嘅。佢近排咧仲好似送多咗10GB data 俾我哋添。咁如果大家想喺 data plan 方面慳翻啲錢咧，就可以留意下唔同電信商喺假期或者唔同節日做嘅 promotion 啦。咁我哋一個月嘅所有固定開支咧 total 就係2646個7嘅。好啦，咁到咗非固定嘅開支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水電、冷氣同埋暖氣啦。呢幾樣嘢咧全部都係需要我哋自己去交噶啦。咁啱啱喺呢一個6月咧，我哋就俾咗125個3嘅。咁我哋喺夏天嘅電費咧，其實通常都係130蚊左右啦。而冬天嘅費用咧，大概係130至150蚊左右嘅，就視乎翻我哋嗰個月開咗幾多嘅冷暖氣咁樣啦。咁其實我哋而家住緊呢棟 condo，佢嗰個保暖嘅功能都幾好嘅。咁所以冬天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唔需要長開啦。咁通常我哋咧就會係晏晝等佢日落之後咧就會開暖氣啦，跟住開到臨瞓嘅時候咧就會熄咗佢啦。咁一嚟瞓覺嘅時候喉嚨會冇咁乾啦，二嚟咧亦都可以慳翻唔少嘅電費嘅。咁同埋我哋而家住緊呢棟 condo 嘅電費計法咧，佢係分咗3個 tier 啦 ，peak hour、non-peak hour 咁樣啦。咁所以通常一啲比較用電多嘅活動，例如係洗衫啊、乾衣等等咧，都會等到去 non-peak hour 嘅時候先做咧，咁又可以慳多少少電費嘅。咁喺到交通方面啊，咁其實而家咧我同我男朋友都係 work from home 啦，咁所以我哋交通嘅使費咧主要都係平時出下街食下飯咁樣嘅使費嚟嘅。咁同埋我哋亦都係冇自己嘅私家車啦，咁所以咧全部都係搭公共交通工具啦，或者一啲 Uber 啊或者 Lyft 咁樣啦。咁我哋喺啱啱呢個6月 total 咧就係使咗163個8嘅。咁呢個價錢咧係包咗我哋兩個人 Presto 卡嘅增值啦，以及搭頭先我講過嘅 Uber 啊等等嘅。咁我哋今個月咧就搭咗2次 Uber 啦，平均每次咧就係27蚊嘅。咁呢幾次搭都係比較長程嘅車程啦，都係由 downtown 去 Markham 啊，或者由 Northfield 呢頭咧去到 Markham 嘅。咁而其他月份嘅交通使費咧都大概係100至130蚊不等嘅。咁如果想喺呢方面慳翻少少錢嘅話咧 ，Uber 咧其實就推出咗一個會員計劃咧，就叫做 Uber One 嘅。咁呢一個 membership 咧，其實係 Uber 同埋 Uber Eats 都通用噶啦。咁喺 Uber 方面咧，佢有時費用係會比較平嘅，而且咧佢間唔中咧都會做一啲 promotion 啦，係會有免費嘅 trial 俾你用嘅。我嗰陣咧就好彩啦，佢俾咗個5個月嘅試用期俾我，係5個月咁多，咁就一定係 join 噶啦，因為你都唔使俾錢，又可以享用到佢嘅福利，係咪幾好先？第二個慳錢嘅方法咧，就係 Lyft 呢個 app 入邊咧，其實佢會有3個收錢嘅 tier 嘅。第一個 tier 咧，通常就係即刻有車啦；第二個 tier 係5至10分鐘啦；第3個 tier 咧係15分鐘之後先有車嘅。咁如果你唔趕時間嘅話咧，其實就可以揀15分鐘呢個 tier 啦，因為咧佢會比起最快嗰個 tier 咧平咗成可能5、6甚至10蚊到嘅。而我之前亦都試過係 call 咗呢個15分鐘之後有車嘅價錢啦，但係其實佢都係2、3分鐘之後就有車嘅。咁所以咧，如果唔係特別趕時間嘅話咧 ，call 呢一個價錢嘅 Lyft 咧係可以慳翻唔少錢嘅。去到娛樂方面啦，咁我哋啱
啱呢個月咧就使咗133個7嘅。咁呢度嘅咧係包住一個 gym 嘅 membership 啦，因為我男朋友最近新 join 咗一個 gym 啦，嗰個 gym 嘅費用咧就係95蚊啦，但係佢亦都會有啲一次性嘅費用嘅。而我哋今個月咧亦都睇咗一次戲啦，咁睇戲咧 total 就係35蚊兩個人㗎啦，平均一個人咧就係17個半嘅。而其實我哋自己嘅娛樂費用都非常之不定啦，好視乎我哋嗰個月做咗啲咩活動啦。譬如冬天嘅時候，我哋比較中意去滑雪啦，咁自然滑雪相關嘅費用咧都會高好多嘅。至於想喺娛樂活動方面慳錢嘅話咧，其實喺呢度上網買戲飛同香港一樣咧，都係需要俾手續費嘅。咁如果你想慳翻呢個手續費嘅話咧，就可以去戲院嗰度自己買啦。咁其實嗰度慳埋都 at least 有2-3蚊啦，都唔少嘅其實。好啦，咁去到雜貨方面啦，包括咗我哋用嘅一啲護膚品啊、洗頭水啊、洗潔精啊、紙巾等等嘅物品啦。咁我哋今個月咧就用咗162蚊嘅。而我哋平時咧大概都係用140至160蚊度啦，就好視乎嗰個月究竟需要有啲咩買嘅。咁因為呢啲消耗品咧，其實你唔係話每個禮拜或者每個月都需要買噶嘛。咁我哋通常咧就係會趁佢減價嘅時候買啦，因為呢邊減價咧同唔減價嘅差距咧係非常之大嘅。等減價嘅時候先買咧就可以慳翻唔少錢嘅。好啦，咁喺度飲食方面啊，咁我會將呢一方面嘅開支咧分做3部分啦。第一部分咧就係出街食飯啦，第二部分係外賣啦，最後一個部分咧就係買餸翻嚟自己煮嘢食嘅。咁首先講咗出街食飯先啦，咁我哋今個月咧就使咗413個半嘅 ，total 食咗15餐啦，除翻開咧每一餐咧就係27個6嘅。咁其實我哋通常出街食飯嘅時候咧，都未必會話特登揾啲好平嘅嘢食啦，因為始終又唔係真係成日出街食飯，出得去咧都會想食啲自己煮唔到啦，或者可能比較難煮嘅嘢食嘅，俾大家參考一下啦。我哋今個月咧就食咗打邊爐、壽司啦、米線、咖啡同埋片皮鴨嘅，而當中片皮鴨咧係比較貴噶啦。咁當然我唔係每個月都會食片皮鴨噶啦，所以呢個費用咧每個月都好唔同嘅。而我哋平均咧每個月就用400至500蚊咧係出街食飯嘅。咁去到外賣方面啦，咁我哋有時咧就會喺一啲餐廳或者喺啲 take away 嘅鋪頭嗰度咧自己買外賣翻嚟食啦，亦都有時會用 Uber Eats 咧去嗌外賣嘅。咁我哋啱啱呢個月咧就用咗157個4啦，食咗8餐啦。total 咧就係19個7嘅，而我頭先亦都講過啦，如果 join 咗 Uber One 呢個 membership 嘅話咧，喺 Uber Eats 咧都會有優惠嘅。咁有時咧佢就會有啲免運費啊，或者可能有啲額外嘅折扣咁樣啦。咁同埋我哋通常咧食 Uber Eats 嘅時候咧，都係等佢有減價曲嘅時候咧先會食嘅，咁樣咧就可以慳翻唔少錢啦。咁最尾咧就講下我哋買餸用咗幾多錢啦。咁我哋今個月買餸咧就用咗532蚊啦。total 食咗37餐啦，平均每一餐咧就食咗14個4嘅。咁其實咧，我哋買食材咧，平時好多時都係買一大份肉翻嚟咧，跟住會分裝咗佢再急凍噶啦。咁所以呢個價錢咧唔 exactly 係一個月我哋食晒嘅嘢啦，有啲可能係上個月食剩嘅嘢啦。我哋今個月食剩嘅嘢咧，都有啲會係下個月繼續食嘅。咁同埋因為自己喺屋企煮點都平過出邊好多啦，咁所以咧我哋有時就唔會話好刻意去格價，等到嗰個肉或者嗰個食材一定減價先至買啦。我哋一開始咧係會睇晒 flyer 先至買啦，後尾就發現咧，咁可能有時就買一啲自己唔係好識煮嘅食材翻嚟啦，或者買一啲自己唔係好中意嘅食材翻嚟啦，咁其實變相咧都係一個浪費嚟嘅。咁我哋通常一個禮拜大概會買1至2次餸啦，每次咧通常就會買50至到100蚊不等嘅。即係揭曉今個月總共使咗幾多錢之前咧，等我講翻我哋一開始搬入嚟嘅時候咧，總共使咗幾多錢咧去買一啲嘅家私嘅。咁我哋當初咧絕大部分嘅家私都係買新嘅家私啦，而我哋好多都會喺 IKEA 或者 Walmart 嗰度買嘅。咁因為我哋當時係一次過要買好多嘅家私啦，而且我哋又冇車，咁所以我哋就冇考慮到買二手家私嘅。因為如果我哋要逐件揾咧，就比較麻煩啦，再加上我哋冇車啦。咁我哋嗰陣時亦都有揾過一啲可能嘅搬運公司，譬如我可能買一張 sofa 嘅，佢幫我送要大概幾多錢呢？咁我哋價個價咧就發現其實同我哋買一個新嘅家私個價錢唔會真係差太遠噶咯。況且我哋諗住如果第時搬屋嘅話咧，都會用翻嗰啲嘅家私啦，咁所以買新嘅家私咧對我哋嚟講係比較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咁我哋當初咧 total 就用咗4107蚊咧去買所有嘅家私嘅，係包晒我哋所有嘅床啊、台啊、碗碟碟啊，所有收納嘅物品咧都包咗喺入邊嘅。而想慳啲錢嘅話咧，頭先我就講過可以買一啲嘅二手嘅家私啦。最近咧亦都喺網上面買咗張二手嘅 IKEA 台啦，就係好普通長方形，跟住有4隻腳嗰隻台嘅。嗰張台咧喺 IKEA 而家係賣緊80蚊啦，但係我嗰陣買
買咧，只係需要15蚊就買到啦，而且佢嗰個 condition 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咧，其實買二手嘢咧，的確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好啦，咁我哋 total 對上呢個月嘅生活開支就係幾多咧？答案咧就係4334蚊嘅。咁我哋每人咧平均咧一個月就係用咗2167蚊啦。轉翻做港紙咧，兩個人咧就係用咗26000蚊啦，一個人咧就係用咗13000蚊嘅。其實我之前喺香港都有排係自己住啦，所有買餸啊、食飯啊，而其他生活日用品嘅價錢都係我自己俾啦。咁我嗰陣時一個月大概都係使咗5000同6000蚊啦。其實咧同而家減咗個租嘅價錢嚟講咧，其實唔係真係差太遠嘅啫。可能因為我嗰陣喺香港比較多出街食飯啦，少啲喺屋企住啦，咁所以咧出到嚟嘅費用咧其實同加拿大差唔多嘅。咁所以大家成日話加拿大物價貴過香港好多咧，我自己又唔覺得一定係咁嘅。好視乎你嘅 lifestyle 啦，有冇話特登去格價去買好多特別平嘅嘢咁樣啦。我自己覺得咧，其實喺任何一個地方，無論物價貴同埋物價平咧，都一定可以揾到慳錢嘅方法啦，同埋揾到咧適合自己嘅生活啦。唔知大家仲有冇其他慳錢嘅 tips 可以話俾我知呢？如果有嘅話咧，歡迎喺留言嗰度話我知啊！如果大家想睇更多加拿大生活 vlog 嘅話咧，就可以睇翻呢一個 playlist 啦。如果你 subscribe 咗我咧，同埋開咗個鐘仔嘅話咧，咁我下次出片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即刻睇到啦。我哋下次見。